嗱你自己嚟未？得唔得啊？有啲驚，快幫手啦！應該得嘅。唔使你要一嘢放過去。好，唔同 party 啦，好唔好啊？好，唔同 party 啊，你叫先啦。遲一先啦，遲一先啦，如果遲一來一先啊，差唔多啊，係啦。我哋而家請上嚟，大家遲一先啦。我哋啱唔同 party 自己上嘛，唔好客氣喎。OK，豬啦，而家有豬。豬其實食咗啦，係咪？你仲使唔使再影相？係。影隻相先。好啊，唔該晒。咦，咁呢個公仔就暫時唔攞出嚟。你個樣公仔磚頭啦，咁。咁照樣影下先。你呢度先。我望住我呢部機先，1、2、3、4，就嚟到好。好，好，上呢先。邊。準備3、2，影多張啊！好。OK。好，多謝你。你晏晝使唔使？唔使啦，唔使啦。食嘢。隨便食嘢過去，你都係隨便相啊！係啊，擔心啊，咩嘅？慢慢影啊！係肥影嗰條。係影嘅咩？隻豬跟豬食嘅。咁就要影相俾我哋。自己張台先攞過。師傅等我哋影幅相。好啊！就會影相。好係啊！豬要錢啦，邊個有錢嘅咧？我幫你食嗰啲嘢，揸住。我哋影咗先，Betty你做主角先，你企正對面。係啊，做先。搞咩？好多嘢。已經有一個室內設計嘅藍圖出咗嚟啦。戒咗啦。好嚟準備，好加埋係啊！係冇錯啦，好嚟 ready 啊，3、2，好，仲有呢個。OK。我哋影咗呢啲噶啦，好。師傅你啱出嚟講喎。師傅可以啦，可以接啦，唔該晒。好。接住晒。你想搬去邊度？我哋搬去樓梯，我哋食咗會先落房。你而家30歲啊？點解我攞住塊？我呢張台咯。